消防處喺今年1月19日開展前哨行動，調配額外資源，巡查1500棟目標樓宇，測試呢啲樓宇嘅消防警鐘系統同埋消防山喉轆系統。一旦發現系統不再有效操作狀態或者欠缺年檢，就向負責人採取執法行動。喺呢2個月嘅巡查中，消防處發現超過96% 樓宇嘅火警鐘正常運作，另外亦發現部分樓宇嘅消防裝置欠缺年檢。消防處共發出超過2500張消除火警危險通知書，檢控75座大廈嘅消防裝置擁有人，涉及約1200張傳票。發出消除火警危險通知書係以業主立案法團或者業主作為單位。一般而言，消防處就每項損壞嘅系統向法團發出1張消除火警危險通知書。如果該棟樓宇並冇法團，消防處就會向每位業主發出1張通知書。有見成果顯著，消防處喺4月延續前哨行動，為期2年，目標巡查5000棟樓宇，包括繼續巡查舊式住用或者綜合用途樓宇，同埋重點巡查為咗棚網進行大維修嘅樓宇，確保佢哋有進行年檢，同埋保持消防裝置喺有效操作狀態。另外，消防處會繼續加強審查消防裝置承辦商嘅工作。當發現承辦商有違規，會向承辦商作出紀律研訊。呢啲承辦商會被譴責或者從名單除名。懲處記錄亦會刊登喺消防處網頁同埋流動應用程式，供市民參考。我哋希望透過前哨行動提醒市民，保養消防裝置係業主嘅責任。只要定時安排年檢，喺出現損壞嘅時候及時維修，就可以確保消防裝置喺火警嘅危急關頭保障大家嘅安全。消防處希望各位唔好輕視呢份責任，免遭檢控。